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immy 姐啦。咁今日咧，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豪快嘅變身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咁豪快咧戰呢個即係海賊啦。海賊戰隊咧就做咗好多年，咪做咗兩三年啦嘛先啦。咁手裏劍啦，而家做手裏劍啦，都好似幾年前做噶啦呢套已經。咁就都知道大家都唔係好興噶啦，而家都。所以咧，不過咧，我就想介紹嘅，因為有都係想大家回憶下海賊戰隊嘅，因為我都想介紹。咁就係一個啦。咁由於入咗電啦，咁我就而家開機先俾大家聽下個音先，咪先呢度開關，等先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聽多次先。咁就飛到呢度啦，就發光嘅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就開始撳數字先啦，撳啲掣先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見到呢個星星嘅，就電話連聲。咁大家嘅留意啊。咁呢個綠色呢個紅色呢個啦，灰色呢兩個灰色，即係呢四個掣咧係唔撳得嘅，其白色嗰啲全部撳得，其他啲唔撳得。咁呢個就而家介紹呢個呢個電話響嘅聲效啦，即係呢一個會發光嘅。咁啊，呢個撳一撳俾大家聽下啦。咁跟住咧就撳頭1號啦，咁1至9號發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咁呢啲數字咧就全部撳晒，跟住就係變身嘅介紹。咁呢度有字啦，呢度唔知咩，呢度有啲字貼紙，同埋一個就係插鎖匙。咁大家就問啦，咁點解喺度突咗條嘢出嚟咧？就係要嚟插鎖匙入去，咁咧夠空位咁喺入面扭嘅。好，咁而家就介紹呢個海賊靚啲鎖匙先啊。咁就呢個啦，仲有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變身電話咧，一買咧就係附送呢3個鎖匙連者之時嘅呢3個。呢個就海賊啦，即係紅戰士，即係原本嗰個啦。跟住就紅武士，跟住就呢個咩啊？嗰個令神唔係炎神，係炎神戰隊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就都其實佢呢啲時咧就簡化咗啲色，就唔會做好真嘅，即係做啲小朋友玩嗰啲 size 咁嘅。咁就睇咗呢個先啦。咁樣啦，正面側邊。咁呢個咧銀色嗰啲做咩就插喺佢電話度啦。咁樣啦。咁除咗咁樣，佢仲可以咁樣變形嘅。咁樣變形，咁就變形噶啦。咁就介紹咗呢個變身音效先。咁啊。開咗機未先？開咗機，咁就而家插落去啦，跟住咁樣扭過去。咁大家想唔想聽多次咧？咁就聽一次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變身就係完成噶啦，海賊戰隊即係豪快海賊紅戰士。咁跟住咧特別音效就係咁呢個聲聲。咁你變身完即係插咗入去就扭完之後變身聲效之後咧，咁就係咧你可以撳呢個掣。咁撳呢個掣就會有啲戰隊特別音效嘅。咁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呢個都會發光啦。咁就係咁啦，有啲咩 Ninja 咁樣講咗喺度特別音效。咁其餘嗰啲掣咧撳落去都冇用噶啦，都係中過咗撳落去，點撳都好咧，都係用翻電話聲效。咁插咗去變身之後咧，就係變身聲效同埋一個星星，一個閃靈靈嘅啫，呢個閃嘅標誌撳落去咗啫。咁呢個變身就係咁噶啦。嗰個玩法就係咁，同埋可以插其他鎖匙啦，咁就冇嘅。咁跟住咧就介紹呢個啦。呢個紅咩啊？紅武士，紅武士戰隊紅武士嘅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通常嗰啲女有啲白色邊啊，全部黑色嘅，即係簡化咗嘅呢啲。
跟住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都係啦，插喺呢個電話度。好，跟住咧變形啦，伸到兩隻手上去啦，跟住呢一塊腳咧，呢度有個關節位可以咁樣起上去，咁樣起，咁啊完成噶啦。係咪好似鎖匙咧就咁啦？咁樣就係可拆標誌啦，都係一樣同頭先玩法啦。咁而家試一試個音效先，刪翻埋呢個。好嚟啦，武士戰隊。咁就係聽到個聲效啦喺度，咁就特別聲效啦。就係咁啦，咁就炎神啦，唔係係啊炎神，咁就都係簡化咗嘅呢度，呢度識，咁嗰度有睇下啦，呢個鎖匙，好變形，跟住呢度咧有關節位都一樣，全部連接之前都係有呢個關節位嘅，佢而家開始變身啦，炎神。跟住特別音效就開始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咁大家好奇怪啦，咁邊度發聲嘅咧？就係呢一度見到一啲拉紋俾你發聲嘅。好，跟住我要介紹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咩第4號04套裝嘅，咁就有等先，我拎開啲嘢先啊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呢個啦，恐龍呢個就萬人國定於萬國戰隊，呢個就天裝，呢個就武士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咩啊？就嗰個擊走戰隊嚟嘅，擊走佢。好啦，咁就掹晒出嚟先。哇，好難掹。都係佢啲膠咧有啲實啲，有啲唔係好實。好啦，咁啊幾經辛苦就掹完啦。咁首先介紹一個恐龍戰隊，咁就係背面咁嘅鎖匙咁樣。好，都有啲時間關係，我要快啲拍完。係啦，因為咧我電話只可以15分鐘就拍完嘅應該。好啦，咁而家變形先。哇，咁就係咁呢個標誌。好，而家開始啦。啊，冇事，第一次。呢個15。特別音效。咁就係咁噶啦，咁跟住就到呢個。萬人國咁就係一個好似日本咁，好似日本仔嗰啲咁，嗰啲咩 cast 嗰啲咩啊嗰啲角色扮演嗰啲咁，有啲似，嗰啲唔係似戰隊，不過冇所謂啦。變形啦，咁就係咁噶啦。咁就係咁噶啦，跟住咧就特別音效啦。跟住咧就到呢個天裝嘅戰隊，咁就係咁噶啦，都係簡化，全部零件之時都係將一個戰隊咧本身嘅色簡化咗佢，即係好簡樸嘅油漆咁樣呢個鎖匙。咁日本咧嗰啲玩具咧 Bandai 啲全部都係流線型嘅作品，即係流上去就令到佢點刮都唔會甩嘅，係自然咁樣甩色嘅，就擺好耐。好，而家開始啦。跟住就呢一個新閃閃呢個特別音效。好，咁就呢個就完成啦。咁跟住就到呢個忍者戰隊，咁大家睇下啦，都係簡化咗嘅。鎖匙、關節位、
呢度都係啦，咁所以真係手上去啦，都係同全部連接都係咁嘅方法嚟變圓形之後變身。好，嚟到今日開始啦，忍者戰隊。好，跟住就最後一個啦，咁就係呢一個擊走，咁就係都係簡化咗嘅啦，一樣，全部都係簡化咗，係都係好簡單嘅設計嚟嘅啫。都係方便小朋友玩，佢咁樣啦，背面鎖匙咁樣，好，跟住就變形啦。快啲，我講唔切。好特別音效。好啦，咁咧，我暫時咧海賊嘅呢個電話嘅聲效鎖匙咧就全部搞掂晒。咁下一次再介紹嗰把海賊嗰把豪化把刀，咁啊咧請大家收睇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完噶啦，咁就大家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啦，拜拜。